同我哋咧好辛苦，咁幫我哋去排呢個舞。我哋10位嘅師兄師姐咧全部同埋阿 Kitty 咧，阿 Kitty 就有跳舞經驗啊嚇，其他啲師姐咧全部都係冇跳舞經驗嘅，咁啊所以咧能夠跳到今日咁樣，我哋再俾啲熱烈嘅掌聲，多謝佢哋喺服裝間都聽到我哋好嘛，再熱烈啲嘅掌聲，多謝佢哋，多謝晒，哦原來喺嗰度迎接緊我哋，喂我哋鏡頭啊，佢哋影佢啊，鏡頭影佢喺門口入緊嚟啊佢哋，唉過嚟啦，哇你睇出面幾靚，大家向後望下喺嗰度。哇！佢哋好興奮，恭喜你哋成功啦！雖然係一隻舞，雖然係幾分鐘，但係佢哋咧每一個禮拜都去排練，不停咁排練，就係為咗今晚咧，希望佢哋獻上一個美妙嘅舞姿俾大家欣賞嘅。咁呢個咧亦都係我哋長生學嘅精神。我哋啲師兄師姐係為咗啲有需要嘅。